前排觀眾。陣間如果我真係陣間仲有機會落台咧，可唔可以你哋坐喺度？因為你哋坐喺度，我先可以坐喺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同埋因為我驚我坐喺度，後面嘅觀眾睇唔到。咁如果大家一齊坐喺度嘅話，咁我坐喺度，我唔知㗎，我可能坐喺呢個位㗎，我唔知㗎。留一位俾我係嘛 ？OK， 都可以㗎，陣間唔得㗎。我好中意落台嘅，其實我唔知點解，我唔係好中意企喺個台度，我係中意落台嘅。OK， 咁啊，希望陣間我哋可以再落嚟玩喎。但係陣間真係希望大家坐喺張凳度。我嘅演唱會咧係好多地方、好多位置可以俾你哋起身跳舞嘅。OK， 但係如果我落台呢一 part 咧，就唔使企起身嘅。OK， 我真係我想嚟揾你哋，好唔好？